任何人，無論你琴日幾風光，亦無論你琴日幾失意，應該咩啊？應該管他天下千萬事，閒來輕笑兩三聲。聽日天光嘅時候，你一樣要起身做返一個人，繼續生活落去。因為明天總比昨天好，呢個就係人生。無論外邊發生咩事，管他喜怒哀樂，管他恩怨情仇，全部都當佢係菩提明鏡。最後，我送俾大家我喜歡嘅幾句說話：當你回首往事時，不因碌碌無能而悔恨，不為虛度年華而羞恥，咁你就可以好驕傲咁自己講，你無負此生落去，因為明天總比昨天好，呢個就係人生。無論外邊發生咩事，管他喜怒哀樂。